Hi 朋友仔，歡迎嚟到 Skeleton Block Party。今日出邊好熱啊，所以我整緊啲雪條俾所有受邀請參加 party 嘅朋友。你睇，我有啲好得意嘅形狀，例如恐龍、企鵝，仲有獨角獸，我肯定大家一定好鍾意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紙巾啊！食雪條一定要有紙巾，唔係咧會整到立黐黐。我即刻返嚟。我哋最緊要閂好個雪櫃，如果唔係啲雪條會溶晒㗎。Hi 朋友仔，我好似早咗少少嚟到 Skeleton Block Party， 我太興奮啦，所以等唔切就嚟咗啦。咦？呢啲係咩嚟㗎？雪條，我最中意食雪條啦，唔知邊個嘅呢？我好想食一條，但我冇俾批准拎喎，我應唔應該拎呢？應該冇乜問題嘅，我決定拎啊！好正啊！咦，個冰箱開咗嘅，發生咩事啊？伊時，我攞咗條雪條啊，之後好似唔記得關翻個櫃。伊時，你覺得咁樣做啱唔啱呢？唔係，我諗唔係啦。其實我好樂意同你分享雪條噶，但係你未經同意就攞咗一啲唔屬於你自己嘅嘢，就唔係好啱咯。對唔住啊！我原諒你啊，伊時。真係咁簡單？係啊，雖然有啲可惜，因為所有雪條都溶晒，玩唔到嗰啲造型。不過我都會原諒你，因為咁樣做係啱嘅。哇，我未試過有人咁原諒我噶。係啊，喺 Skeleton 就係咁樣做噶啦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嘅大主題。我哋嘅大主題係咩啊？我哋嘅大主題就係耶穌邀請我哋去被原諒。聖經入邊講，耶穌原諒過好多好多人。有個故事講，有一位做過好多錯事嘅女人，佢去到耶穌面前，喺佢腳前喊。耶穌同身邊嘅人講，呢個女人因為被原諒咗好多次，所以佢更加愛佢。耶穌亦都同佢講，佢已經被原諒，而因為耶穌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，我哋都可以被原諒㗎。耶穌真係好好喎，就算我攞咗條雪條，佢都會原諒我咩？會㗎，佢一定會。我哋每個人有時都會做錯決定，天父喺聖經教導我哋乜嘢係啱，乜嘢係錯。當我哋做錯事就叫做罪，但就算我哋犯罪，天父仍然愛我哋。如果我哋同佢講我哋做錯事同埋道歉，佢就會話我哋已經被原諒。我可以點同耶穌講我做錯咗呢？你可以用祈禱同佢講，記住，一旦你同耶穌講你做錯嘅事同求佢原諒，你就已經被原諒。即係話耶穌唔會再計較我哋嘅錯，仲會俾我哋新嘅機會去做翻啱嘅選擇。哇！我即刻要同耶穌道歉。耶穌，對唔住啊，我未經你批准攞咗條雪條，請你原諒我。我係咪已經被原諒啦？係啊，太好啦！咁我可以做翻正確選擇。我可唔可以幫你整新雪條啊？梗係得啦！我諗大家未到之前仲有時間嘅，朋友仔，記住我哋今日嘅大主題，耶穌邀請你被原諒。係啊，我學到每次我做錯都可以求原諒，而且無論我點選擇，耶穌都會愛我㗎。係咪好正啊？係啊，真係好正！耶穌真係愛你，我哋都好愛你。唔好忘記，你已經被邀請去下一次嘅 Skeleton Block Party。下次見，拜拜。